朋友們，仰門你唔好嗱。今期林生同大家講嘅有乜嘢咧？嗱，講一樣嘢吓，呢樣咧好似好奇怪咁吓，我都覺得裏邊嘅時間有啲驚奇。佢講法咧咩？佢話癌與三高經常結伴同行。咁我喂西醫唔同你咁講笑吓，癌就係癌，三高就三高，分開晒嘅。咁啊，點解佢哋會經常結伴同行咧？嗱，呢樣嘢咧，大家就要睇下。原來咧，三高啊，係咩？三高四高係身體裏邊慢性發炎引起。咁癌症咧，同等一樣咧，都係慢性發炎引起。即係講嚟講去咧，佢係講得好文雅，因為大家同等都喺呢塊土地裏邊，喺呢個土壤底下嚟到生活啊，咁會產生呢病出嚟啦。咁所以咧所以好簡單一樣嘢就係乜嘢咧？自由基氧化嗱，自由基咧，咁係咩叫自由基？好多人喺度問，哎呀，有電子有個正有個負，聽得人一頭霧水。不如簡單啲講啦，就形容自由基氧化產生嘅就係毒素呢種有毒嘅時間點佢碰啱咧，超級氧化歧化酶咧，將佢變成水，而谷胱甘肽咧將佢有害變咗裏邊嘅時間咧，因為佢變出嚟嘅時間自由基就係一種蛋白質嚟嘅咁佢只不過一樣嘢佢就分化咗變咗有毒，咁谷胱甘肽咧將佢有毒變翻有益俾人體真係利用。嗱，呢樣嘢好緊，佢喺差唔多一個裏邊嘅轉變咁究竟嗰個超級氧化歧化酶同埋呢個谷胱甘肽膠集酶咧就保護住啲細胞你記住咁好啦。咁呢個情況底下嘅時間，佢哋喺邊度走出嚟咧？係咪可以補充食落去？唔係因為咧我哋食咗啲食物裏邊，而經過我哋裏邊嘅細胞，個細胞裏邊咧產生出嚟一樣，產生出嚟裏邊咧就咩？呢個SOD 即係呢個超級氧化歧化酶咁好啦。另外咧有一種食物咧就產生咗乜嘢咧？谷胱甘肽。咁就呢兩樣嘢咧，都喺我哋身體裏邊，係啲細胞嚟到裏邊變出嚟產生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嚟到講句只要你留意飲食，同埋裏邊點樣排走咗身體裏邊嘅毒素，咁樣嘅身體就會健康啦。換句話嚟講啦你記住一句說話，食與排啦。嗱，食與排咧唔單止可以將三高逆轉亦都可以咧防癌咁但係一旦變咗癌胞嘅時間咧，變咗癌症咧，煩啦佢裏邊嘅時間咧，佢出邊有一個保護體你好難消滅佢。唯一嘅方法咧，而家好多呢個生物學家大家喺度諗點樣令到身體裏邊 NK 胞同埋 T 胞去揾到啲癌胞揾到佢之後咧，佢會24個小時唔停嘅攻擊佢直至到啲癌胞死亡為止咁所以一句說話去講好啦。咁另外一個台灣嘅時間咧出嚟做一個實驗，個實驗係乜嘢咧？佢當時咧，佢揾咗咧110個志願者，呢110個志願者咧，都醫生認為佢都係唔得噶啦有啲有啲乜嘢有啲2個月記得乜嘢認為佢即係裏邊咧，即係已經係差唔多藥食無靈嗰種咁結果咧，佢攞咗96個人出嚟做解剖，咁即係換個話嚟講唔係同你講笑話癌症嘅死亡率尤其是老人家非常之高嘅。咁佢喺呢度解，佢係咪裏邊嗰啲癌症嗰啲，佢喺裏邊嘅時間轉移嗰個時間係咩叫轉移咧？即係喺呢個位去咗隔離個位同一個器官裏邊咧，就叫做轉移，即係唔係生喺嗰個地方。如果隔離間喺腸走咗去裏邊嗰個肝咧咁裏邊叫做擴散即係唔同裏邊嗰個器官咁所以一換嚟講，咁原來好奇怪喺邊度咧佢哋唔係去到嗰邊嘅時間，即係點樣咧癌症突發到個腐爛晒啦，先至開始嘅人死亡，而係真係咧喺佢死亡之前嗰幾個鐘突然間啲癌胞嘅時間就好似咧燒煙花一樣，一路咁爆發出嚟，係塞住晒所有嘅血管因為裏邊嘅癌胞嘅時間咧擴散係經過啲血液裏邊嘅，所以全部倒住啲血管嗰度。呢樣嘢咧，佢哋落嚟咧就一個發現癌症咧，並不係死於轉移或者係裏邊突發前嘅時間幾個鐘頭咁好啦。下期嘅時間林生再同大家講
三高與癌症結伴同行啊！佢點樣裏邊真係防止啊？嗱，咁呢樣時間今期林生就講到呢度，係咁先，好，拜拜。